而家行到入嚟英蓮喜匯203平方嘅其中一個示範單位展示到俾大家睇啦。我哋而家見到啦，單呢個平層嘅餐廳客廳足以係普通平民百姓3房2廁嘅使用空間啦。呢個樓盤賣緊嘅面積有173、203、205，大到316，直至複式住宅400幾平方都係有嘅。300平方以下全部都係大裝修，係要去到明年嘅2027年年底先至可以交付到俾大家嘅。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咧由正式返屋企嘅門口，全部一一細緻咁去拆分俾大家去參考一下嘅。咁呢個203平方呢，係專梯專戶返到屋企嘅。嗱，咁我哋通過視像都已經見到啦。呢個方位就係專梯專戶返屋企嘅 lift 位置，然之後行到出嚟呢個空間，全部都係屬於你個人去使用嘅。示範單位為咗展示得比較好睇啊，其實呢個玻璃罩旁邊延伸到出去都係屬於你個人使用嘅。咁呢個空間呢，如果屋企有好多細路仔嘅話，自然會產生好多嘅 BB 車啊、玩具各等嘅。咁呢個空間就可以發揮到好大嘅作用啦。包括做一個好大嘅鞋櫃空間都係 OK 㗎。嗱，咁行到入嚟呢個位啦，係入門嘅玄關位啦，交付嘅時候咧係一個白牆嚟嘅。咁如果中意呢個示範單位嘅軟裝修嘅話咧 ，OK， 後期我會推薦一啲合適嘅設計師俾你哋去參考嘅。咁其實行到入嚟俾我嘅感覺咧，真係比而家市面上好多所謂嘅第四代住宅係佔好大嘅優勢嘅。第一，私密性非常高；第二，每一個方位嘅闊落感咧，採光同埋透光性都係佔好大嘅優勢嘅。唯一嘅缺點就係要延伸到2027年年底先可以收樓㗎。如果係中意呢個英蓮喜匯嘅話咧，要俾少少嘅時間俾佢去裝修各等情況啦。呢個陽台咧，資料顯示係有50到60個平方嘅，分基偶數層，每一個樓層嘅陽台方數都係唔一樣嘅。我哋通過視像已經見到啦，咁長嘅陽台咧，如果中意打高爾夫球又落雨時間唔想出去嘅話咧，呢個陽台咧，直接可以喺屋企練下高爾夫球都得㗎，或者係屋企有小朋友嘅話，喺呢個陽台踩下單車啊，甚至做一個自己嘅空中花園就係咁樣誕生㗎啦。嗱，我哋而家見到呢張台啦，如果唔想喺屋企入邊去食飯，都可以喺呢個陽台嗰度進行㗎喎。咁到時候咧，邀請上你哋嘅生意合作上嘅伙伴啦、閨蜜、親朋戚友啦，喺呢個位置欣賞一下日落日出。如果住喺高樓層嘅話咧，順便仲可以欣賞埋呢個中山市中心城市嘅發展以後會有啲乜嘢變化㗎啦。畢竟呢個英蓮喜匯就喺我哋東區市中心 CBD 核心嘅地帶，揸車2分鐘已經係呢度成個中山市最大嘅2大 supermarket。富源 Coco City 仲有富益城嘅，3步過去5-6分鐘就 OK 㗎啦。咁呢個203平方嘅私密性咧，真係做得非常之高㗎。接落嚟咧，我就會慢慢去解拆私密性如何高俾大家睇㗎啦。嗱，咁呢個咧係餐廳嘅位置啦，我哋而家見到啦。其實放一張8到10個人食飯嘅長陽台咧，空間係非常之足夠㗎。再對接過嚟就係開放式嘅廚房啦。咁呢個廚房咧，只不過係展示到俾大家去參考嘅。到時候真正交付咧，呢度係有好大嘅趟門交付俾大家㗎。如果中意呢種開放式廚房嘅話咧，後期都可以根據自己嘅愛好重新去 design 都 OK 嘅。咁到時候咧，呢度放個長形嘅中島台啦，或者係喺入邊進行各種微調都係 OK 嘅。邊嘅廚房幾件套，包括儲物櫃，全部都係有嘅喎。我第一次見到廚房旁邊嘅陽台可以做到咁大嘅。我哋通過視像咧過嚟睇下啦，真係足夠一家幾口將
屋企嘅台啊搬喺出邊食飯㗎，誇唔誇張啊？其實呢個戶型咧，除咗作為住宅用途之外咧，仲可以作為會所嘅用途嘅。如果想喺中山市中心要置業一個會所嘅話，又唔想使咁多錢嘅話咧，呢個不妨參考一下嘅。畢竟周邊嘅商業該有嘅全部都係最頂級嘅，係咪？嗱，咁呢度咧係作為長者房嘅用途啦，套間房嘅設計嘅。嗱，我哋而家見到啦，其實呢個203平方咧係坐北朝南嘅。主人房嘅方向咧係正對東南嘅方向啦。咁呢個床位咧後期可以放一張2米幾、3米幾嘅大床都冇問題嘅。咁旁邊呢個咧係做咗落地嘅採光透氣窗喺度啦。咁喺呢度放張沙發仔，睇下書或者係夜晚兩夫妻坐咗喺度品下紅酒。每日坐咗喺度欣賞一下日出日落與星空，都係與你有關係嘅。比平時100平方翻到和室嘅過道仲要更加闊綽嘅。嗱，呢度咧可以放個瑜伽墊啦，或者係加裝一個櫃台喺度放你哋嘅奢侈品包包或者係其他裝飾品都 OK 嘅。咁呢度除咗作為儀容儀表台之餘啦，其實成排牆都可以打造一個落地衣櫃喺度嘅，到時候無論男士或者係女士有幾中意扮靚靚買衣服都好啦，足夠晒空間㗎啦。OK， 我哋入嚟睇下呢個主人房嘅淋浴間位置啦。呢個浴缸交付嘅時候咧係冇㗎，需要後期自己去購買。咁喺網絡嗰度要買嘅話咧就非常之平㗎，或者係喺啲家私城嗰度咧都可以任君選擇嘅。咁出邊嘅通風透氣窗咧係做到好大，如果擔心隱私性嘅問題啦，可以貼一個反光膜喺度就 OK 㗎啦。嗱，咁呢個淋浴區咧其實都好闊落嘅。有米幾乘2米咁闊嘅，就算係200幾磅嘅人士咧，足夠晒空間喺度淋浴㗎啦。咁呢個區間咧係馬桶區啦、儀容儀表台區啦。其實呢個儀容儀表台咁樣設計咧，我覺得係有少少浪費嘅。呢個空間作為男士，呢個空間作為女士，作為一個雙儀容儀表台使用會更加方便啲啦。所有嘅樓盤都唔會做到100%完美，始終都係有美中不足嘅地方。最遺憾嘅會唔會有啲畫蛇添足呢？大家覺得點樣啊？歡迎喺評論區嗰度俾出你哋專業嘅意見啦。大致上廚房、餐廳、客廳包括主人房東南向嘅空間嘅。咁通過呢個過渡呢，仲有2個房間交付到俾大家嘅。203平方只係做咗3房2廁嘅，足以證明呢個樓盤除咗實力雄厚之外，仲係專賣俾有品質嘅人士㗎。嗱，咁呢個過渡位置啊，有冇 feel 到好多自然風吹埋嚟啊？就係呢個凹位嘅入戶花園位置啦。咁到時候咧，呢度都係有一個門交付到俾大家嘅。咁轉角呢度咧係公共衛生間嚟嘅。咁我哋而家見到啦，呢個闊落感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OK，呢個咧係兒童房嚟㗎啦。足夠晒空間放1.8到2米幾嘅大床嘅，仲有左右兩邊足夠晒空間做衣櫃或者打造其他軟性裝修嘅用途喺度嘅。嗱，咁呢個房間咧係朝北嘅，做咗一個非常之闊落嘅採光透氣窗喺度啊。咁由於朝北啦，咁講真啦，相對於夏天嚟講咧，係需要開空調去瞓覺嘅。交付咧都係有中央空調交付到俾大家去使用嘅。OK， 呢個咧係第3個房間啦，係套間房嘅設計嚟嘅。可以作為長者房啊，或者係交付到你哋嘅子女去使用啦。咁如果係作為會所嘅用途嘅話咧，都可以作為俾你哋嘅生意上合作伙伴去使用都 OK 嘅。畢竟我哋而家見到呢種 feel 啦，酒店式嘅裝修，而且仲係套房嘅設計。咁窗咧係朝住東南向嘅。
做咗一個7字形嘅採光透氣窗喺度啊。其實呢種設計咧，我係非常之欣賞佢嘅。就算住低樓層嘅話，入邊嘅採光透氣性都唔會差得去邊度㗎。通過呢個過道行到入呢個位置咧，就係淋浴間嘅使用空間嚟㗎啦。而用儀表台咧就設計喺呢個位嘅。咁淋浴區咧就設計喺呢個位嘅，大家有冇覺得呢個設計師其實真係幾有品味嘅？相對於喺玄學方面係比較有認知嘅，佢唔會將馬桶區設置喺呢個區域，呢度咧係作為一個儀用儀表台嘅使用空間。住得上豪宅嘛，唔多唔少都會涉及到某啲玄學上或者係風水格局上嘅認知嘅。咁我咧就唔係好識呢啲啦，只不過係略懂一二嘅啫。如果有識呢方面嘅朋友咧，都歡迎喺評論區嗰度留言㗎。咁大致上呢個203平方嘅內籠 size 咧，就只做咗3房2廁嘅，每一寸嘅空間都設計得非常之淋漓盡致，動靜分區。包括呢個廚房、餐廳、客廳，全部都係做咗東南嘅朝向270度嘅採光透光性喺度嘅。咁呢個英元喜匯啦，周邊交通非常之方便啊！就喺我哋中山市中心東區 CBD 核心嘅位置啦。我哋而家通過視像再去欣賞一下啦。咁呢個小區只有3棟嘅，真正做到低密度嘅豪宅標配。咁樓下咧係可以睇到呢個小區樓下嘅園林環境，包括游泳池啦。咁對面咧就係我哋中山市嘅紫馬嶺公園，自然景觀好多綠植喺度嘅。咁再過去呢棟樓咧就係我哋市中心最大型嘅商場 Coco City 啦。喺呢度揸車過去只不過係2分鐘啫。啱先我都係喺嗰度食完飯再過嚟拍攝呢個單位俾大家睇嘅。喺我哋中山市中心嘅位置，吃喝玩樂，包括衣食住行，全部都係高端消費嘅地形嘅。住喺呢度嘅話，住嘅係一個品質，住嘅係一個戶型闊落感，住嘅都係一種圈層嘅感受，住嘅係一個非常之豪華嘅商業地標。咁講下交通方面啦。其實呢個小區咧，如果港澳人士中意呢度嘅話，來回車程係非常之簡單嘅。啱先對面嗰個 Coco City 樓下，包括旁邊嘅富逸城，仲有金融區嘅城景順風，樓下有3個點有粵港通巴士返到香港好多地方嘅，行路出去就可以坐到呢啲粵港通巴士㗎。咁如果係中意自己揸車嘅話咧，呢個小區揸車去到港珠澳大橋，只不過係40到45分鐘嘅時間嘅啫，都係一腳油門嘅事情。咁去深圳嘅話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喺呢度揸車去到深圳前海嘅話咧，35到40分鐘嘅車程嘅啫。去廣州上高速嘅話，1個鐘頭都唔使㗎，相當於1個半鐘頭可以暢遊大灣區好多嘅城市嘅。而且呢度附近咧，未來仲會有地鐵口喺度㗎，到時候過去坐地鐵嘅話咧，可以去到深圳啦、珠海啦、廣州等呢啲地方嘅喎。咁英聯喜匯除咗呢個203平方之外啦，仲有173平方、316平方，然之後大到400幾平方嘅空中複式住宅都係有嘅。咁如果再想了解其他戶型嘅話，歡迎再睇下一個片段。